住洋樓養翻狗係好多人嘅夢想，但係咧有好多人又嫌買咗別墅物業費比較貴，又唔可以經常組織啲聚會，又驚隔離嘅業主投訴啊！因為物業公司係會規範別墅入邊嘅業主，唔可以做啲太嘈嘅一啲活動。咁對於經常想組織 party 啲人嚟講唔一定好事。但係咧呢啲自建房啊，咁大個花園係唔需要俾人管理嘅啊，唔需要交管理費嘅，所以話你可以經常組織 party 啊。原本業主開價300幾萬，而家咧業主急用錢咧，直接就248萬啦開價啊！歡迎嚟到大灣區呢個別墅專家頻道呢度啊！我係大明，今日帶埋大家睇一個就係三鄉呢邊嘅一個獨棟自建別墅。咁我哋入到嚟咧，成個花園係幾大㗎？見到嗎？佢種埋啲果樹都已經咁大啦。地板咧係做好以前嗰種傳統嘅磚石地板比較而家落雨過後係比較柔光嘅。咁我講呢個別墅之前咧，要同大家講下呢個數據。佢呢個別墅咧佔地係189方，亦即係佔地大概2000尺建築面積係248方大概有2600幾尺咁咯。係上下3層嘅，可以做到5房4衛。好啦，睇樓之前咧，我想食下呢個黃皮。哎呀，呢次冇落到睇嚟，等拍完視頻，我再執俾大家食好嘛？好，介紹下呢個花園。花園係咁大，成個花園大概有大概應該都係有1000尺左右吧。咁咧呢度有個做好一個車庫啦。其實呢度開車可以喺呢度入嚟，有個擋住喺呢度。咁咧就車庫係可以同你嘅愛車遮風擋雨，咁就唔係露天咯。咁我哋咧睇下成個花園。呢邊入過去咧，就有少少側花園嘅，佢唔係平鋪晒嘅。咁咧平時就可以放啲自己嘅雜物間拖把之類嘅喺嗰度。咁一樓咧，我哋入到嚟就係傳統嗰種有個廳，有一個房間因為如果有啲人咧買落嚟咧，有啲老人家佢唔適合走上走落嘅，就要有一個長者房咯，唔想爬上爬落嗰啲。咁咧呢個就係廚房啦。當然可能好多人買落嚟咧，佢會嫌呢個廚房唔啱佢 style， 唔啱佢風格，咁係可以翻新嘅。咁我哋上到2樓睇啊，2樓就係做到2個房嘅。咁買別墅同埋買自建別墅有咩區別咧？咁當然買啲小區入邊嘅別墅咧係有管理嘅，佢個好處就係開發商入邊嘅物業會幫你將啲綠化做好。但係自建別墅咧係唔需要交物業費嘅。首先喺經濟上你係慳到錢啦，每個月唔使交物業費啦。但係咧，佢有啲人又會嫌棄佢冇管理，係唔會差啲啊？咁咧，而家喺大灣區呢度治安都好好噶啦，唔需要擔心治安問題。咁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2樓有個套房咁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咁呢度仲有個客房呢度咧就係一個2樓嘅大廳咯。大家有冇發現有好多你買啲400-500萬嘅別墅咧，2樓係冇廳嘅，冇接待區嘅。咁自建別墅大多數2樓都係有個接待區嘅，咁大咁出嚟仲有個大陽台喺呢度我哋就去睇到自己嘅花園啦，係嘛？睇到自己嘅水果啦，呢啲水果。所以話240幾萬咧就可以擁有一個有天有地嘅有花園嘅別墅，可以滿足你住洋樓養翻狗啦。好，咁廢話少講，我哋上去3樓睇下。我哋拍視頻咧，全部都一鏡到底嘅
咁3樓呢度咧有個亮點係，呢度都仲有一個廳啊，都係每一層都有一個廳。咁呢度咧就係一個3樓嘅房間啊，佢係帶埋嗰啲套房嘅，入邊有洗手間嘅啊。咁咧我比較中意嘅就係自建別墅都要有露台，咁呢度出去就有個大露台咯啊。一般咧喺呢個露台上可以同啲朋友喺度飲茶啊，或者種上自己中意嘅花草樹木。所以呢個屏東呢邊嘅自建別墅啊，有邊個考慮㗎？有好多香港人慢慢都會將目光咧放喺自建別墅呢度咯，因為自建別墅嘅一個特點就係佢雖然環境唔一定有嗰啲商品別墅咁好啊，因為佢商品別墅係有管理嘅，種埋咩花，種埋咩草，然之後咧比較統一咁咯。但係咧自建別墅都有佢嘅特點，就係可以好自由咁去利用自己花園入邊嘅嘢啊，以及咧冇咁多人會干擾你，因為每個人都係自掃門前雪啊，管好自己。咁我哋嚟到呢個露台呢度望落去，其實成個花園都還 OK 㗎，係嘛？啊，下邊都仲有啲黃皮啊，黃皮都已經結果啦。啊，不過咧個人覺得咧就係，如果我買落呢套別墅咧，我可能會將呢兩棵同埋門前嗰啲大樹斬咗佢咯，咁會採光可能會更好咯。但係黃皮我會留低佢，啊，以及你想種咩果樹都可以買低落嚟，自己再去考慮，好嘛？咁呢期就到呢度啦啊！如果有邊個想喺中山或者珠海買別墅嘅、買地皮嘅或者買自建房嘅，可以同大明交流，講出你個需求，大明幫你去揾適合你哋嘅樓盤，好嘛？呢期到呢度，See you。